小組查經的準備，咁咧呢個唔單止係組長嘅組員，每一個人咧都可以做呢個準備，所以我哋呢個訓練咧唔係淨係組長去參加，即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去參加嘅。咁第一步啱啱 Pastor Leo 大家未上嚟嗰陣時候咧，就我哋講咗啦，即係小組查經咧，第一步嘅預備咧就要明白聖經講乜嘢啊！我哋上一次都講咗嘅嚇，咁我哋可以複習一下先啦嚇。小組查經嘅組長咧要有五個心，要虛心啦，要用心，要忠心，要愛心，要小心。咁心智同埋能力，提摩太後書第二章第二節講到，你在許多見證人面前聽見我所教訓的，也要交託那忠心能教導別人的人。好多人係可以教導嘅嚇，講好叻嚇，咁但係咧要佢堅持去做一個教導咧就好難，所以保羅叫提摩太咧係要揾一啲忠心嘅人，咁亦都係要有虛心嘅嚇。咁虛心大家都知啦，即係人係冇完美嘅，上一次都講咗，我哋要不斷嘅改變改進，所以我哋學到老做到老不停嘅學習無論我哋信咗主幾多年，我哋都可能會有一啲盲點，仲係需要不斷嘅翻開聖經去學習，要用心去帶用心不斷嘅去帶人考聖經嘅時候咧，我哋會可以帶出更多嘅組長，帶出更多嘅信徒嘅成長啦。我哋要忠心，忠心就要肯付出啦，肯付出咁亦都係我哋要知道我哋嘅話語嘅能力咧係嚟自上帝，唔係我哋自己嘅口才因為馬太福音大家都記得㗎啦即係眾人聽到耶穌嘅教訓點解咁有能力嘅咧唔好似其他嘅文士因為主耶穌嘅教導都係從聖經出嚟嘅。路加福音都講過出於神嘅話冇一句不帶能力嘅，所以我哋要虛心嘅時候咧，就係知道我哋嘅權柄教導嘅權柄係嚟自於神話語嘅能力係嚟自於聖經唔係我哋自己嘅口才，我哋自己嘅能力。咁咧，所以我哋會有一個心態啦大家都知道要愛心即係要愛別人，愛你嘅組員啦愛你嘅屋企人啦，愛你嘅同事啦咁哥林多前書13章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可以講好多嘅嘢，講到天花龍鳳可以解開聖經裏邊好多嘅奧秘，但係如果我哋冇愛咧，就唔算乜得乜嘢我哋講嘅説話咧就成咗鳴嘅鑼響嘅鈸一般，所以我哋要小心，要活得好所以活得好嘅意思咧，就係上一次都講咗，我哋有一個好嘅榜樣，咁我哋嘅教導咧，先能夠更加去同我哋嘅行動行為去吻合與我哋所蒙嘅恩相稱嘛保羅教導我哋行事為人要同我哋所蒙嘅呼召係相稱。小組查經組長嘅有兩個責任，一般嚟講我哋都明白㗎啦，我哋要去做好嘅準備啦，然之後喺聚會嘅時候做一個好嘅帶領，呢個係一般嚟講我哋都明白嘅一個責任，但好多時候咧就缺乏一個跟進同埋傳承。跟進嘅意思咧就係帶出一個應用，係同弟兄姊妹一齊去行去做一件嘅事情。比如好簡單，我哋話要增加彼此相愛嘅時候，或許我哋就係鼓勵弟兄姊妹多啲嘅喺聚會之外去做一啲共同有興趣嘅事情啦，可以增加彼此嘅認識交流，以至到我哋能夠更加明白點樣去彼此相愛，係關心人哋嘅需要明白人哋嘅需要，知道人哋嘅需要傳承嘅意思咧就係要帶出一個組長喺你嘅
帶組嘅過程中，唔單止要帶出聖經嘅內容啊，你亦都能夠可以帶出組長。你同其他弟兄姊妹一齊去行嘅時候咧，咁原來呢件事咧就係可以造就到其他弟兄姊妹啊。咁我哋亦都係要做一啲嘅檢討啦，自我檢討啊，要有根據，要夠具體。人啊，唔好怕研討，好多人咧就驚去檢討啊去睇翻下自己嘅嗰個大嘅情況，係怕自己衰咗冇面子怕負責任其實檢討唔係為咗去批評我哋自己而係為咗去改進讓我哋更加知道有啲咩地方我哋可以改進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每一天嘅去進步，每一次去進步我哋可以唔單止自我檢討啦，亦都可以揾好嘅弟兄姊妹，同我哋關係比較好嘅弟兄姊妹咧，去幫助我哋去睇下我哋自己有啲唔足夠嘅地方咁唔好孤芳自賞，亦都唔好自尊太強咁當然啦我哋亦都可以錄音啦過一段嘅時間聽，我哋咧就可以聽翻自己有啲咩有啲啊好嘅，有啲咩唔好嘅地方，我哋自己就可以做一個比較客觀嘅啊去檢討。咁就唔好唔謙卑而唔聽唔好唔謙虛而不問我哋可能真係要揾一啲比較信任啦，互相比較信任嘅人去一齊去檢討。咁咧，邱清平牧師咧就曾經講過幾句話咧，我就覺得係幾好嘅嚇。佢話交淺談深咧係危險，即係你嘅交情比較淺，但係你談得比較深入嘅時候咧，係一個危險嘅因為你都唔知對方嘅底細，你就好真心説誠實話嘅時候咧，好容易去破壞咗呢個比較淺嘅一個關係。如果交深談淺咧，係浪費。我哋交情好深，但係你講嘅都係今日幾好天氣身體唔錯呢啲嘅好淺白嘅一啲嘅交談嘅時候咧，就係浪費咗你哋好深嘅一個交情。交深談深咧，先係寶貴你嘅交情係深，你談得亦都係深入嘅時候咧，呢個係好難能可貴嘅一個關係，亦都係能夠聽其他人所講，你就好願意去改變嘅人冇謙卑嘅時候咧，就唔願意去聽唔謙虛嘅時候咧，就冇想向人請教啦，更加係冇諗到自己係想進步嘅，所以我哋要記住啦，滿招損，謙受益一個組長首要嘅一個心咧就虛心所以我哋檢討亦都係代表我哋係實踐我哋嘅謙卑小組查經嘅準備咧至少有三個方面啦明白內容找出應用，找出教導，引出應用咁聖經嘅內容咧就係嗰陣時候嗰個內容啦咁教導咧就係一個隨時隨地都可以應用嘅一個原則應用咧就係當時當地嘅此時此地嘅內容係當時當地教導咧就係隨時隨地，應用咧就係我哋此時此地此一刻我哋可以用得係乜嘢呢個係上一次所講嘅。小組查經嘅定義上一次亦都係講咗啦查考聖經咧唔係淨係明白佢嘅內容，我哋亦都係要應用喺我哋嘅生活當中。查經嘅金三角準確無誤嘅內容，因為係從聖經嚟嘅咁咧要找住一個正確普遍嘅教導可以任何人都係適用嘅，無論係信主唔信主，男男女女老老幼幼都可以適用嘅一個教導。
具體能行嘅應用咧，好多時候我哋講應用讀經、祈禱、傳福音，咁就搞掂啦。但係點樣去讀經咧？點樣去祈禱咧？點樣去傳福音咧？我哋好多時冇講啊。彼此相愛我哋究竟點樣去彼此相愛咧？具體能行嘅應用唔需要一啲高言大智好簡單實用嘅一啲嘅行動就可以啦比如你話今日我同我嘅太太早上講一句早晨，咁就係相愛啦。咁可以㗎咁或者你幫佢做個早餐，咁亦都得咁你或者係幫你父母長輩去做一啲嘅事情咁都係一啲具體能行嘅應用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得到嘅弟兄姊妹喺小組裏邊可以去多啲去講一啲嘅咁樣實際嘅應用。呢個講到啦，當時當地就係聖經裏邊嘅內容啦，隨時隨地就係我哋啱啱所講嘅原則，此時此地就係我哋嘅應用，由內容到教導到應用，就係咁樣去貫穿出嚟嘅。經文內容嘅三部分咧，我哋要好找住一啲嘅事情嘅時候咧，我哋經文要有分段一段段嘅經文，俾我哋去更加清楚明白呢一部分嘅經文係講乜嘢嘅我哋去找住嘅重點，每一節嘅內容係讓到我哋明白聖經其實係教緊我哋乜嘢，講緊乜嘢啦經文嘅應用啱啱我哋都講過啦，就係可以幫助我哋更加明白吸收，以至實行遵行神嘅教導。經文內容嘅三部分啦啱啱所講嘅分段同埋內容咧，就係我哋可以找住呢個準確無誤嘅內容。喺經文嘅應用部分咧，我哋要首先去攞出呢個教導然之後先能夠有一個具體能行嘅應用。咁我哋今堂課主要講之前嘅嗰個明白呢個內容。咁我哋提到去分段每節嘅內容，一陣間我哋會用腓立比書第一章1到11節嘅經文去實操呢個明白內容所以大家而家未有聖經嘅話咧，就最好攞咗聖經出嚟先。下一堂我哋就會講到點樣去揾出教導，然之後引出應用明白內容，經文裏邊講咗乜嘢咧冇嘅我哋唔好隨便去加入去有嘅就要講咗出嚟咁就係啟示錄都講咗啦，我哋唔應該喺聖經上邊加一點一畫嘅，冇嘅嘢我哋唔好加入去，唔好加自己一啲嘅感受去講其實呢個係指乜嘢嘅咁樣經文冇講嘅，我哋千祈唔好加入去但係經文講咗嘅，我哋一定唔好忽略，要講翻出嚟。聖經裏邊咧係至少有兩類嘅內容啦，一個係教義性嘅、歷史性嘅，教義性嘅我哋亦都可以講係指示性嘅，歷史性嘅可以講係敘事性嘅，好多人講舊約就係歷史，新約就係指示，其實都唔係嘅新約比如四福音都係好多嘅敘事，都係好多嘅歷史。其實喺每一段嘅聖經裏邊咧，其實佢都可能會有指示性同埋敘事性我哋去睇呢啲嘅內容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知道我哋指示我哋嘅，我哋應該點樣去行行咗啲乜嘢或者喺歷史上邊一啲敘事性嘅時候，佢哋根據點樣去行嘅咧？發生咗啲咩嘅事咧？我哋都可以揾出一啲指示性嘅教導。喺歷史性敘事性嘅經文裏邊咧，我哋通常運六個為何啦河啦六個河啦河地啦河人河事河
時何地啊，就即係人事時地，咁呢個具體發生嘅事情啦，如何發生啊？為何咧就係點解會咁樣發生啊？我哋揾出前因後果。咁就從已經發生嘅事，就係當時當地嘅事情啊，揾出可應用嘅原則，就係隨時隨地可以用嘅，然之後帶出可實行嘅應用，就係此時此地嘅。咁喺大家本書裏邊咧，第53頁咧有兩個圖表嘅啊，咁大家可以翻即係有呢本書嘅時候咧，就翻去53頁裏邊咧就睇呢個圖表。記敘事蹟裏邊咧，我哋可以喺其他經文嘅評語裏邊咧，去睇翻呢件事啊。比如一啲偉人嘅事蹟喺希伯來書裏邊，佢哋有講到有啲評語，我哋可以拉翻嚟去睇啊。有一啲指示性嘅經文嘅教導啊，咁其實喺事件裏邊咧，其實都有一啲神嘅説話、神嘅教導。我哋可以攞出嚟去作為一個教導，咁咧，以至到我哋信徒咧就可以應用翻有啲咩嘢事情呢個喺記敘事裏邊有啲乜嘢我哋應該去效法嘅，有一啲乜嘢係我哋應該避免嘅，即係唔應該去效法嘅，咁以至到我哋就可以揾出呢個原則同埋引出嘅應用。咁指示性嘅就好直接啦，好一就一，二就二，咁就直接揾到去個原則，然之後我哋可以應用。咁敘事性嘅經文啦，啱啱所講嘅，我哋要揾出指示性嘅教導，然之後先去應用。我哋唔好心急一定要揾出佢嘅教導，然之後再去應用。敘事性嘅經文裏邊咧，教義性嘅經文裏邊咧有敘事性嘅內容比如一陣間我哋睇嘅腓立比書裏邊，其實佢有提及保羅主耶穌提摩太以巴弗提腓立比教會嘅之間嘅一啲嘅事情、一啲嘅關係咁雖然腓立比書係卷嘅教義性嘅經卷，但係佢裏邊都係有敘事性嘅咁歷史性嘅經文當中咧，亦都係有教義性嘅內容比如喺我哋上一次睇到嘅約書亞記1章8節裏邊約書亞記裏邊係記述約書亞點樣帶以色列人入迦南嘛。咁但係裏邊有神嘅教導講到呢本律法書唔可以離開你口，總要晝夜思想。如果大家有回憶翻上一次所講嘅內容裏邊，就記得到原來喺敘事性嘅經文裏邊咧，神都有教導以至到我哋可以揾出呢啲嘅原則。明白經文裏邊咧有3種字詞，首先講係連接詞，連接詞咧就可以幫助我哋知道上下文嘅一個關係，以避免咧我哋淨係找住其中嘅一個片面之詞嚟斷章取義咁比如呢一段嘅經文啦，羅馬書8章28至30到31節我哋講道都講過嘅。咁原來你發現有一啲嘅前因後果喺當中咁當然啦，有一啲嘅譯本，比如和合本咧冇翻譯到並且咁Michael 老師成日教我哋咧就睇下其他譯本。咁我哋睇英文譯本或者新漢語譯本咧，佢都係用並且嘅，所以呢一段嘅經文我哋好多時候抽出嚟講曉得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我哋原來係要翻去睇翻之前嘅內容，咁原來係上文咧係講到係聖靈代求嘅聖靈代求咧係我哋喺軟弱嘅信徒當中得到幫助所以佢唔係話隨隨便便嘅萬事都互相效力，我哋好隨便去講，其實唔係嘅
咁亦都係有一個原因，係因為他預先所知道嘅人就預先定下效法他兒子嘅模樣啊，同下邊再連埋一齊嘅意思，原來嗯萬事互相效力，係神已經係造成咗呢個結果㗎嚇，神已經係有佢嘅工作㗎，我哋要幫助信徒明白嘅所有嘅嘢，唔係話我哋求乜嘢就得乜嘢啊，而係神已經係有一個咁嘅完整嘅計劃。咁當然我哋亦都知道啦，既然這樣，還有什麼説呢？神若幫助我們，誰能敵擋我們呢？啊，唔係話神隨意都幫助我哋，而係我哋喺軟弱當中，我哋願意明白呢個係神嘅旨意嘅時候咧，我哋就知道神會與我哋同在啊。所以當我哋知道有呢啲嘅連接詞嘅時候咧，我哋就更加容易明白整段聖經所講嘅一個內容。第二種連接詞咧，就係可以幫我哋辨別字句嘅關係啦嚇。咁有好多嘅關係，大家喺大綱裏邊都去睇到㗎啦。咁就係有因果關係啦，就因為使嗰啲即係有存在前因後果，亦都係有條件若假如嗰啲咁咧就係一個條件嘅。如果你做到呢樣嘢，我就乜嘢咁對比嘅但是啦，呢啲轉接嘅詞就係前後一個對比啊。命定嘅理由就因此為此原來係因為咁樣所以會發生咁嘅事情咁多方之説明咧就係、再者並且啦，即係有幾樣嘢係重疊喺一齊，連埋喺一齊嘅咁亦都係有補充嘅意思啦就是啦，正如啦，即係解釋前邊所講嘅嘢係點樣嘅。另一種詞語咧，我哋要睇到嘅就係一個重複嘅語，重複語喺一段嘅經文裏邊成日重複嘅，顯然就係作者想我哋要注意嘅，或者係佢想講嘅一個重點咁重複語咧就會講出成段啦，或者成卷書卷嘅一個中心嘅思想，或者作者想要我哋注意嘅重點。通常我哋叫呢啲叫弱句啦、弱詞啦咁咧就比如啦講傳道書嗰陣時，我哋常常提到一個詞就係虛空啦因為佢成日都係講虛空嘛。以弗所書裏邊成日講就合二為一約翰福音裏邊咧就係講到呢個信咁呢啲詞咧就係呢啲嘅重複嘅詞，喺一段嘅經文裏邊咧，可能佢嘅重複嘅機率就唔會太多，不過我哋細心留意嘅時候咧，就會知道佢有兩三次以上不斷嘅講咧，就係佢嘅重點啦。所以亦都係當我哋留意呢啲字詞嘅時候咧，就俾我哋一個聚焦一個方向去明白作者其實係想要我哋留意一啲嘅嘢，但係有一啲嘅重複詞啦聖經裏邊成日都有㗎啦，神啦我們啦或者係説啦呢啲可能就係唔係我哋查經嘅目的當然你要去查考神唔同嘅名字你説話嘅方式嗰啲嘅時候，你都會留意呢個字。但係我哋通常喺我哋平日嘅查經裏邊咧，呢啲嘅重複嘅詞咧未必係我哋要花太多時間嘅，因為呢啲係已經係好顯然易見嘅事情聖經當然係講耶穌基督啦，講神啦佢嘅説話啦呢啲都係我哋其實可以喺平日查經裏邊咧，我哋就唔需要花太多嘅時間去專注。咁呢度就講到以弗所書裏邊嘅一啦1章10節裏邊有同歸於一2章14節裏邊有合二為一4章3節又係合二為一5章30節咧就係成為一體。咁我哋就透過咁樣咧，我哋會發現咧。以弗所書咧講嘅一咧，就係可能係
保羅所講嘅重點。但我哋亦都可以思考唔同嘅內容啦。合二為一同其他嘅教導有啲咩關係呢？點解保羅咁看重呢個合一嘅道理呢？同當時以弗所教會嘅背景有啲咩關係呢？呢啲都係俾我哋去集中思考嘅一啲嘅內容。明白聖經嘅三種字詞，第三種咧就係特別詞啦，就係呢啲詞咧對經文嘅解釋係有決定性嘅作用係指到嗰啲詞咧其實好特別嘅，淨係聖經先出嘅，或者淨係呢段經文先出到嚟嘅，咁就我哋要特別去留意，因為對呢啲字詞嘅解釋去選擇一個合理嘅解釋咧，係幫助我哋點樣去更加能夠掌握到呢段經文嘅內容嘅。呢啲特別詞包括有神學詞啦，係教義上邊嘅專有名詞，比如救贖沉淪預定榮耀呢啲係即係聖經上邊特別嘅講嘅一啲嘅詞語啦。文化詞語民生同埋宗教之專有嘅名詞，比如法利賽人啦、贖罪祭啦、至親嘅家屬啦，呢啲係指乜嘢咧？洗腳嗰啲咁我哋要對文化背景有一定嘅了解，先可以應用到今日嘅環境當中。罕有嘅詞少或者甚至唔喺其他地方出現嘅。比如馬太福音嘅天國啦，以弗所書嘅奧秘啦，約翰福音裏邊嘅神蹟或者記號啦，咁呢啲詞咧就係亦都係可以幫助我哋。比如講約翰福音裏邊嘅記號，主要講到耶穌係神嘅兒子，成本書就係編排佢做咗啲乜嘢，佢俾咗我哋一啲咁嘅晒，咁最後佢總結嘅時候，記呢啲嘅事係要你哋信耶穌係基督係神嘅兒子，並且叫你哋信咗佢，就因佢嘅名得生命呢個就係佢呢啲詞好重要嘅地方。關鍵字啦，對呢個經文解釋有決定性嘅作用，啱啱都講咗啦，咁比如好似彼得前書裏邊所講嘅，最緊要係彼此切實相愛，因為愛能遮掩許多嘅罪。遮掩有好多嘅解釋咁究竟邊種解釋更加能夠符合彼得所講嘅咧？愛點樣去遮掩許多嘅罪咧？當我哋去明白理解呢個遮掩係遮蓋愛大到一個程度，係我哋可以見唔到罪嘅時候咧，咁我哋就係一個彼此相愛嘅一個根據一個行動嘅一個指向咁亦都係有一啲特別詞對經文嘅發展係有重要嘅影響啦咁好多嘅咁我就唔再舉例，因為呢啲嘅字詞去到嗰段嘅經文，如果你把握到佢嘅意思嘅時候咧，咁你就會知道其實經文係講乜嘢。咁喺理解特別詞嘅時候咧，咁多數我會建議大家咧就參考唔同嘅版本啦咁我會常用嘅就係新譯本同埋英文嘅聖經。咁如果你再查考其他嘅版本咧，可能會有好多嘅睇見，但係呢個咧就會變咗去叉開咗你嘅精力讓你花太多嘅時間去明白。咁當然如果係去講道或者去要做一個教導嘅時候咧，或許我哋就需要嚴謹啲查唔同嘅版本。但係喺小組查經裏邊咧，或許我哋睇下其他一兩個版本，我哋係常用嘅，我哋又攞得到嘅版本，咁就已經基本上係足夠。明白內容聖經裏邊咧講咗咩嘢咧？從內容到教導，從教導到應用有該行的同埋不該行嘅咁我哋最主要明白嘅就係
可以喺當中去攞到啲咩教導出嚟。嗯，咁下邊就基本上係我哋要攞腓立比書1章1到11節要做一個實操，即係同大家一齊去操練啦。希望大家都能夠去一齊去參與。咁我就唔想係我點名大家去回答最好就大家去參與。我哋會做三部分嘅事情。第一個我哋去觀察經文嘅內容，然之後嘗試分成一個小段，最尾我哋可以去學習一個總結經文嗰個總意，即係佢嘅意思，其實佢講緊乜嘢啊？咁因為腓立比書喺我哋主日學已經係講過，甚至乎我哋小組查經都查過啦。咁大家可以睇住呢段嘅經文啦。咁我哋一齊喺熒光幕上邊去做。第一個我想大家去揾嘅咧，我用淺綠色去做啦。第一個我想讓大家去揾嘅咧就係連接詞。連接詞啱啱講過就係嗰啲和但是因為嗰啲。咁有冇弟兄姊妹樂意做第一個嘗試去喺呢段嘅經文裏邊咧，去揾一啲咩詞啦？嗱，比如我做一個嘗試啦，就和啦睇唔睇到大家黃色嘅仲係，等陣先整個綠色先，好和啦，嗱，聽到有大家聽得到睇到，和字睇到，我就 highlight 咗啦。好，有冇人想嘗試一下揾出其他嘅連接詞？同心。連接詞喎。哦，錯咗啊！連接詞就係和但是因為而且哦，並且嗰啲係。咁你揾下有冇其他和字先啦？和諸位咯。和諸位係冇錯。仲有冇其他？大家知唔知連接詞係咩意思？有冇人唔明白連接詞係咩意思？因為係第五章，第五節因為係第五節。好，仲有冇？11節並靠並11節並係。第二節有冇唔好跳咁遠啦，一節一節睇我哋並並與與呢個與咧就唔係連接詞喎，係歸與，係等於係一個介詞啦。我哋講嘅係一個其實係歸給你們咁呢個唔係真係一個連接詞啦呢個與字大家明唔明白？即係俾你嘅意思，即係唔係連接詞咧，你講就感謝我的神。邊度？你講第三節第三節就 OK 好。有冇？咪得第四節嘅常字啦，常是歡歡喜喜。OK，
係咪個是字咧？你們是同心合意地興旺福音，呢個唔係念之前。唔呢次啊， OK，是係一個謂語啊，即係一個狀態語啊。你們是乜嘢？哇，好深奧。連接詞咧一定係兩個句子之間啦，或者兩個詞語之間啦，係一係並列嘅，一係相反嘅，係連喺一齊啊。呢個叫做連接詞啊。你如果睇我發嘅大綱裏邊咧，佢有一啲嘅例子啦。啱啱之前都有個頁面上邊有啲例子啊。好好嘅考試。OK，第六節可能就冇啦，第七節有冇啊？不如請一個弟兄慢慢讀每一節啦嚇。第七節請阿 Samson 讀一讀。我為你們眾人有這樣的意念，原是應當的，因你們常在我心裏，無論我是在捆鎖中，是明辨證實福音的時候，你們都與我一同得恩。OK，好。第七節有冇連接詞？因啊，因冇錯啦，因好。為我為你們，為又唔係啊。OK，好。第八節，請 Samson 繼續讀啊。我體會基督耶穌的心腸，切切地思念你們眾人，這是神可以給我作見證的。OK，有冇啊？好，冇。咁繼續第九節。我所禱告的，就是要你們的心的愛心，在知識和各樣見識上多而又多。好，呢節有冇啊？似乎有啦。在知識和各樣OK。多而又多。多而又多係一個形容詞嚟嘅啫，咁就唔係嘅啊。咁好和，咁其實如果要講咧，就是都係嘅嚇。咁咧就呢個詞咧，如果係講到咧，就係一個説明啦。我所禱告嘅就係後邊嗰啲，就係啱啱講過嘅一個加以説明嚇。我禱告嘅係乜嘢咧？就係要你，所以後邊呢一段咧係一個禱告嚟嘅嚇。好，第十節繼續請阿 Samson。使你們能分辨是非，作誠實無過的人，直到基督的日子。好，有冇？應該有屎啊，使同埋能係嘛？係咯屎。使你們能乜嘢？使就係啦，能就咧就係嗰個能夠啊。好，使就係啦，係使同叫啊，呢啲都係嘅嚇。咁要榮十一節我哋講咗啦，十一並節原來仲有一個，OK，好，十一節Samson。並靠着耶穌基督結滿了仁義的果子，要叫榮耀稱讚歸於神。係冇錯。嗱，唔係全部都整晒出嚟，但係基本上連接詞我哋都選咗出嚟啦。大家對咁樣可唔可以幫助到你啊？即係再一次理解咩叫做連接詞，就係將一啲嘅句子連埋喺一齊，一個詞組連埋喺一齊啊。咁有一個原因，有結果，亦都係有一個條件一個方向咁樣。咁即係俾我哋更加清楚句子同句子之間嘅一個聯繫嘅啊。好啦，第二種詞語係咩詞語啊？重複詞係咪？
咁重複詞我哋用一個深啲嘅顏色，橙色啦。大家可唔可以嘗試列一啲重複詞啊？嗱，比如最簡單啦，基督耶穌歡歡喜喜咁樣，歡歡喜喜喺邊度？第四節，係常是歡歡喜喜地祈求。係歡歡喜喜，仲有邊度有歡歡喜喜啊？而家仲有重複詞，重複詞嘅意思唔係話佢自己重複，唔係話歡歡樂樂歡歡喜喜啊，而係喺一個句子裏邊不斷有出現過嘅，即係出現多過一次嘅。基督耶穌，嗱，基督耶穌可以雖然我節，哋呢個唔係重點，但係我哋可以揾下有幾多講基督耶穌啊？第一節係咪？係嗯，跟住呢度嘅尾第八節都係基督耶穌。唔好咁快，第二節唔好有冇啊？第二節，第二節第五節都係第二節有都由頭到尾嘛。好，第八節啱啱第六節，邊度啊？第六、第第八節係嘛？第八節，第五節都有，第六節都有耶穌基督。嗱，呢個我就要説明一下啦。佢耶穌基督咧後邊係加咗一個詞嘅哦，的日子，你就留意一下啦。嗯，比如講耶穌基督的日子，呢個就比較特別啲噶啦。哦，咁你可唔可以再揾下耶穌基督的日子喺邊度有咧？第十節。係啦，冇錯。咁呢個係特別啲嘅。你又知唔知道耶穌基督的日子講嘅係乜嘢咧？咩日子咧？係佢出世嘅日子咧？係佢上十字架日子基咧？督再臨，再來係啦，所以呢個係一個又係重複詞，又係一個特別詞啦。所以大家要留意，即係你如果要揾重複詞咧，唔好淨係揾耶穌基督啦喺呢度，你就要加埋的日子，因為呢度至少重複咗兩次。好，第八節耶穌基督，仲有冇其他耶穌基督啊？嗯嗯1111節冇錯，你哋都好認真嚇。咁呢個係比較容易嘅耶穌基督喺一段嘅經文裏邊肯定會比較多嘅重複嘅或者神咁可以嘅，我哋可以揾嘅，但係可能唔係我哋嘅重點。不過咧，耶穌基督的日子我哋睇到咧，可能就係會比較引起我哋一個思考喺裏邊跟住仲有咩特別詞啊？唔係重複詞啊？有啲咩詞係睇到係重複嘅咧？第四節，第四節係咩詞？祈求，係喺呢度有講咗兩次，係咪？好，咁樣個心算唔算啊？睇下先，祈求仲有冇啊？同心合意興旺福音，個心好似唔係祈好多求先，祈求仲有冇其他祈求咧？祈求，祈求就冇，禱告就有，咁算唔算？禱告同祈求會唔會係類似咧，或者係相同咧應該類似喎。 ？OK，咁我哋就將祈求同埋禱告拉咗出嚟，咁你就睇到，誒，原來呢度係有之前又係祈求，呢度又係祈求禱告OK，好，啱啱 Cindy 講乜嘢啊？心心係乜嘢啊？同心合意，你們心裏動了善工。咁我哋通常唔會淨係抽一個字嘅，
因為係一個詞啊嘛，因為同心合意係一個比較特別嘅詞嚟嘅咁我哋唔會淨係抽咗個心出嚟咁當然你可以講心裏動工啦嗯哼，咁仲有邊度係心裏啊？第七節都有心裏，係7節。係咪？原是應當的，因你們常在我心裏。OK，嗱，咁就可以有一個對比啦。喺聖徒嘅心裏，喺保羅嘅心裏咁但係呢個都係講佢一個關係嚟嘅，係都好咁仲有啲乜嘢啊？有一個好關鍵嘅詞，大家有冇睇到咧？係出現咗3次嘅喺段嘅經文裏邊。有冇弟兄姊妹願意嘗試下？呢個詞係比較明顯嘅係咪每逢啊？每逢幾多次咧？每逢我有嘅，每逢都係睇到2次，係第2次， 3節同第4節。冇錯咁又唔係3次喎。係啦，我大家揾嘅時候，我亦都講下，其實每逢亦都係一個關鍵詞嚟嘅咁即係話咧係唔係時有時冇，係成日都咁樣去做，每一次都有咁嘅祈求，有咁嘅感謝所以除咗佢係一個重複語之外咧，其實佢都係一個特別嘅詞睇到你其實睇腓立比書，你睇到腓立比教會同埋保羅嘅關係係好深厚嘅因為如果大家仲記得主日學嘅時候咧，Michael 老師都講到腓立比教會就係保羅喺入歐洲大陸所建嘅第一間嘅教會，亦都係支持保羅最多嘅一間教會唔知神係咪有3個神啊？我見到神第2節、好第第3節，最尾榮歸於神。神耶穌基督呢啲出現多係唔出奇嘅但係仲有有個這是神可以給人作見證嗰個神。第8節，咁4次呢個神同埋基督耶穌出現多次咧係唔出奇嘅咁但係有一個字，大家有冇睇到咧？我我出現都好多都唔出奇嘅，啱啱都講過唔緊要你都我就唔係想我就唔會講我你咁樣，係有一個詞，大家有冇留意？不如請一個姊妹讀我就睇到有幾個想念喎。想念係第3啦，同埋第8啦。哦，係呢啲都係講到保羅同埋腓立比教會嘅關係啦呢啲都係好重要嘅詞嚟不如請一個姊妹將呢11節嘅經文再讀一次啦我讀啊，好，基督耶穌的僕人
保羅和提摩太寫信給凡住腓立比，在基督耶穌裏的眾聖徒和諸位監督、諸位執事，願恩惠平安從神我們的父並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我每逢想念你們，就感謝我的神；每逢為你們眾人祈求的時候，常是歡歡喜喜地祈求，因為從頭一天直到如今，你們是同心合意地興旺福音。我心，去咗第度，sorry，跳咗。唔好意思啊，我整個 cell phone 佢跳咗，佢睇唔到，我依家要出翻去先，出翻去繼續嗰度先。我頭先讀到 OK，我從第三節開始 repeat 再讀啊。每逢想念你們，就感謝我的神；每逢為你們眾人祈求的時候，常是歡歡喜喜地祈求，因為從頭一天直到如今，你們是同心合意地興旺福音。我相信那在你們心裏動了善功的，必成全這功，直到基督的日子。我為你們眾人有這樣的意念，原是應當的，因你們常在我心裏，無論我是在捆鎖之中，是辨明證實福音的時候，你們都與我一同得恩。我體會基督耶穌的心腸，切切地想念你們眾人，這是神可以給我作證的。我所禱告的，就是要你們的愛心在知識和各樣見識上多而又多，使你們能分辨是非，作誠實無過的人，直到基督的日子，並靠着耶穌基督結滿了仁義的果子，叫榮耀稱讚歸於神。好多謝 Jasmine， 你有意無意之間咧，已經係將嗰個我想講嘅重複詞咧，每一次你讀嘅時候咧，都讀得比較大聲啊！嗰個應該係一個你們唔係你們啊，好多個啊，五個唔你們啊。人物嗰啲詞咧，其實唔係太重要，佢重複嘅係好正常嘅啊。呢個詞咧，如果大家睇到咧，基督耶穌的日子之前係乜嘢？嗱，我用一個紅筆，喺度用一個紅筆去記得直到係咪？直到兩次都係直到係咪？係。仲有冇第三次啊？有啊，喺邊度啊？第五節啊。第五節。所以呢個重複詞咧，其實係好關鍵嘅，即係話你唔係一日半日去做嘅，你係由頭一日到而家啊，同埋直到將來基督再來嘅日子，佢哋都係咁樣做嘅啊。所以呢個直到咧，其實係喺呢11節經文裏邊咧，係好關鍵。大家明唔明白？OK。如果唔明白都唔緊要，可以細心去諗下嚇。特別詞仲有冇啲乜嘢咧？其實有嘅特別詞咧，我用黃色啦。咁其實有好多個詞咧，好特別嘅嚇。因為啦、平安啦呢啲，即係要講特別詞就太多啦喺呢度啊。仁義嘅果子啦。即係呢啲要講咧，就係一個詞咧，就要可以講好多堂課嘅啊。咁好嗱，講完呢啲有咩作用咧？其實最重要咧，就係嗰個連接詞俾我哋睇到啊。如果你睇到，我用一個 highlight 啦，你睇到第9節同第10節中間咧有個連接詞咧。
因為係使啊，使嘅意思咧就係個目的啊嘛。呢個就係佢祈求嘅事情，係你哋嘅愛心喺知識上各樣見識上多而又多呢個係祈求嘅。使到呢個就係目的啦，所以第9節同第10節咧，基本上係可以連埋一齊噶啦，係咪？大家明唔明白啊？所以佢保羅禱告嘅事情咧，第9節係未完嘅，要連到第10節。咁而11節咧，並且所以10節同埋11節咧係兩個結果。當然叫係最終一個結果，所以10至11節咧係連埋一齊，9、10、11咧應該係連埋一個段落。OK， 得唔得？咁我哋睇下第8節同埋第9節連唔連到一齊啦。咁我哋會睇，我體會基督耶穌的心腸，切切地想念你們，這是神可以給我作見證嘅。咁啱啱Irene 如果我冇記錯，應該 Irene 就講到想念。咁你就睇翻，邊度係想念咧？開始咧，原來每逢想念，可能第8節咧就回應緊第3節嘅內容咁所以佢同第9節咧係其實可以分開嘅。大家明唔明白？OK， 前邊係講緊想念祈求，後邊咧就係祈求一個將來嘅。呢個係講緊係過去嘅事情。第3節同第8節第1節、第2節咧係一個祝福咁保羅提摩太去祝福腓立比嘅教會咁樣係一個祝福。所以如果要分段嚟講咧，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咧？我用一個紅色筆啦，我就基本上可以1、2節咧，我就分成一段；3節、8節咧就分成一段；9、10、11咧可以分成一段。咁基本上我就可以分成3個段落去睇呢段嘅經文可以有其他嘅分法，但係基本上呢個原則咧就係可以根據個重複詞啦、連接詞啦，我哋可以去睇到原來咧我哋可以分成3細段去睇呢段嘅經文，得唔得？大家有冇咩唔明白？係咪講得太快？我哋再講多次嘅第1、第2節講緊保羅寫嘅一個祝福願因為平安從父神去歸俾眾聖徒因為你們就係講到眾聖徒同埋監督執事所以第1、第2節咧就係一個開始同埋祝福語基本上我哋可以咁樣分段。第3段咧就係一個想念佢哋嘅過去，佢哋做乜嘢佢從頭一天直到如今都係同心合意興旺福音。當然啦如果你想講一個重點詞你都可以講到同心合意興旺福音，就係腓立比教會做嘅事情咁當然呢個福音咧，亦都係唔係單止傳福音啦唔單止係人數好多信主啦都係講到佢哋係喺主裏邊有心意嘅。當然保羅亦都係講深信那在佢哋心裏邊動工善工嘅，呢個就係指到神啦，會必成全這工，直到基督耶穌嘅日子。佢哋從頭一天到如今去做咁樣做嘅時候咧，保羅深信將來這個工，即係話同心合意興旺福音咧必會喺耶穌基督再來嘅日子去成全嘅。咁第7、第8節咧就解釋到咁嘅意念咧係符合神嘅心意嘅OK 得唔得？咁所以我哋3到8節咧，我哋可以分成一個段落。第9節起首咧就係
另外一個祈求啦。呢個祈求咧就係話係啦，佢哋肯定咗佢哋同心合意興旺福音，但係咧佢祈求嘅就係多而又多。啱啱啊 Samson 講咗嘅嚇，即係話更加進步啊！即係唔好停留喺今日呢個時刻啊，希望佢哋愛心喺知識同埋見識上邊更加增長啊！所以第9節就係開始起手咧，就係另一個祈禱啊，得唔得？大家好沉默啊！OK 唔緊要，慢慢去消化下。咁我哋按住咁嘅分段咧，我哋嚟一個實操，就係去明白經文，去觀察經文裏邊其實係想講乜嘢嘅。我想大家去做一個練習咧，就係將主要講嘅內容去提出嚟。呢個做法咧就係有兩個做法嘅，一個咧就係你可以將唔重要嘅或者係已經係好明白嘅詞語咧去唔畫低咗，咁留低係重要嘅詞。咁你亦都係可以留低你認為重要嘅詞，咁結果咧你就知道其實第一節係講乜嘢，第二節係講乜嘢。我做一個示範先嚇。基督耶穌的僕人保羅，其實呢度講緊係乜嘢啊？基督耶穌的僕人係形容緊保羅和提摩太，大家明唔明白？即係呢個係一個佢嘅稱呼但係呢個真值大家睇唔睇到我 highlight？OK， 基督耶穌的僕人係一個職分，但係佢要形容嘅咧就係保羅同提摩太，係咪啊？保羅同提摩太做乜嘢咧？寫信俾邊個啊？佢哋做嘅事情係寫信啦，寫信俾住喺腓立比喺基督耶穌裏邊嘅眾聖徒，監督執事如果我咁樣做嘅時候咧，我就會用 highlight 啦，我用黃色啦。黃色睇得唔明顯，我用綠色啦。咁我就會畫低保羅和提摩太寫信給腓立比啦，呢個比較重要啦。基督耶穌就係佢哋係信徒啫咁聖徒啦，監督啦，執事。即係如果我好簡單想明白呢節經文所講乜嘢嘅，我就將呢啲重要詞寫咗出嚟啦。基本上會有主謂賓嘅，主語就係保羅同埋提摩太，謂就係寫信給賓咧就係個對象咧就係腓立比眾信徒，監督執事。咁你當然可以問一啲好顯淺嘅問題嘅點解保羅同埋提摩太會寫信俾腓立比教會啊？咁你就會查翻使徒行傳，保羅提摩太喺幾時去建立腓立比教會咁樣。咁呢個就係主日學老師佢哋做嘅。咁但係我哋小組查經嘅時候咧，我哋好簡單講，保羅同埋提摩太寫信給腓立比佢喺基督耶穌裏邊嘅，啱啱我講過信徒啦監督埋執事咧，如果你知道嘅，就等於係教會嘅領袖啦。當然你淨係寫俾腓立比教會，亦都可以咁呢個唔係唯一嘅標準答案，你都可以講到保羅、提摩太寫信給腓立比教會，咁都得。好，第2節有冇弟兄姊妹想嘗試一下用同一個方法去揾出第2節所講嘅內容？有時候你可以成節經文講翻出嚟都得㗎，冇問題嘅。即係有時候有啲經文係唔可以減省嘅，佢好簡單，耶穌是主，咁你就係唔可以再簡略呢段經文。
咁第二節有冇得簡略咧？有冇弟兄姊妹願意嘗試一下？呢個就係講緊聖經裏邊講嘅內容，我哋一定要講翻出嚟。冇啊，冇弟兄姊妹願意嘗試一下，因為你練過你先知㗎，唔好驚錯啊！冇人想嘗試啊，咁我再嘗試多一次啦，咁你就俾我試啊。好嘅，好，願我們的神及耶穌基督願我們的神及並耶穌基督耶穌基督賜我們恩惠及平安。賜我們恩惠，你就多咗一個賜啊，歸語你就改成係賜啊，咁唔係唔得，得嘅啊，咁係都啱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哋用咁嘅方法去咧，就我哋盡量唔改裏邊嘅字詞啊，盡量唔改我哋嘅字詞。咁咧就你再嘗試一下，我用翻紅色嗱，願冇錯啦。咁你直接講願因為平安點樣啊？從啦，從神從歸神與你們。歸於你們，好好啊！阿 Samson 呢個嘗試非常非常好啊！當然啊，並主都係需要嘅，因為呢度都有講。咁其實 Samson 嘅嘗試非常之好啦，你就知道原來呢個祝福咧係願因為平安從邊度嚟啊？從神啊！我們的父係講緊係神啊，咁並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呢個。就係第二節所講嘅地方，咁你們唔係咁清楚啊，咁我哋知道你們講緊係腓立比教會，咁啊講翻信徒啊，基本上阿 Samson 講嘅係冇錯嘅，啊大家明唔明白？非常之好啊！呢個第一段咁其實佢講緊乜嘢咧？原來佢講緊咧就係作者、讀者同埋祝福。我哋可以俾一個小總結佢。第一段其實佢講緊係一個寫作者啦，受信人啦，同埋佢俾腓立比教會嘅一個祝福。OK，嗱第二段就長啲，第三節講緊乜嘢？有冇人想嘗試下？嗱，你可以忽略晒我啊、你們啊嗰啲㗎，因為已經係大家係明白咗㗎啦，明白咗個對象啦，因為有第一、第二節嘅。咁咧，我嘗試做一個示範先啦。咁我諗每逢啱啱我哋講係一個關鍵字啦，想念亦都係關鍵字啦。每逢想念就感謝神，得唔得？嗱，咁你就可以將啲人物去除晒，就講咗每逢想念嘅時候咧，就感謝神。呢個係一個好明顯嘅啊。好，第四節得唔得？第四節嘗試下，差唔多嘅啫，同第三節。唔好怕錯，一驚錯咧就係做唔到噶啦，就永遠都行唔到第一步噶啦。祈求的時候，祈求的時候，每逢為你祈求的時候，
嘗試歡喜地祈求。好啊，Cindy 都好正啊，基本上係差唔多成句都出嚟啦。我唔係好精。咁咁冇錯嘅，你講得冇錯。有冇可以再簡單啲嘅表達咧？如果咁樣，每逢祈求，好得啊，嘗試歡歡喜喜。係非常之好啊！每逢你捉到用神啦，每逢祈求，嘗試歡歡喜喜，基本上係啱噶啦嚇，冇錯啊！咁你就知道你每逢係一個關鍵詞啊嘛，啱啱祈求亦都係一個關鍵詞啊。咁嘗試歡歡喜喜，嘗試歡喜又得啊，咁冇錯嘅啊。好，第五節。我想試下，好，直到如今，同心合意地興旺福音。 OK，同心合意地興旺福音，非常之好啦。但係唯一一樣咧，就係呢個連接詞啱啱我哋係重要㗎。咁咧原因嘅意思咧就係佢因為佢點解感謝神，點解祈求嗰時歡喜咧？我哋要知道原來呢個係原因喎。因為直到如今都係同心合意興旺福音。冇錯㗎啊！咁直到如今咧，我哋亦都可以用一個詞去代替啦，就係一直啦啊！所以基本上你講嘅係啱嘅，加多因為先。咁咧原因係一直同心合意興旺福音啊！好，第六節。有冇人想嘗試下？唔一定要同下邊嗰啲 match 㗎，只要你講出你睇到嘅重點就得㗎啦。基本上大家而家都第四、五節都係講出咗㗎啦啊。我心裏動了善工，必成全這工。係 Cindy 好，你再睇一睇咧，心裏動工的其實係講乜嘢啊？善工，動了善工，係其實佢講緊神啊嘛，係咪？你睇到那在你們心裏動工，所以基本上在你們心裏咧，呢個係一個我哋明白嘅東西，所以應該係那動了善工的就夠啦，就唔需要心裏動了善工。冇錯，那係神，再那係講神啊。係啦，那神，咁你可以講神必成全這工。咁當然我哋啱啱講咗動了善工咧，呢個係一個特別詞啊，所以動了善工的必成全這工，直到基督耶穌的日子啊，呢個係基本上係咁樣。但係少咗一樣嘢係保羅去深信啊。我哋知道神一定會成全呢工，但我哋要信深信動了善工的必成全這工，直到主再來的日子。OK，
好，第七節。第七節咧就難啲啊，因為係佢比較長嘅一個句子啦，我哋唔想原原本本嘅去將佢講出嚟啊，因為太長啦。所以其實咧就係可以睇到保羅講佢無論係捆鎖，無論係辯明福音嘅時候，呢兩個其實係一個例子嘅。無論什麼時候，應該講無論什麼時候嚇，無論保羅喺咩環境嘅時候咧，佢做乜嘢啊？佢哋都常在心裏。無論保羅面對咩環境，信徒都喺保羅嘅心裏。但無論咩環境，唔單止佢哋喺心裏喎，仲要你們都與我一同得恩嘅意思就係話，教會嘅信徒雖然冇同保羅一齊去捆綁，冇同保羅一齊去傳福音，但係由於佢哋常常喺保羅嘅心裏，所以佢哋都與保羅一同得恩。明唔明白？即係保羅講，你哋係好啊，你哋做同心合意興旺福音喺腓立比教會嗰度啊，做呢樣嘢，神必成全嘅。但係你哋唔好忘記，我喺捆鎖當中，我喺傳福音當中，你哋常常喺我心裏啊，你哋同我一齊去同工，以至到同我一齊去經歷神嘅恩典。啊，第七節比較複雜一啲，但係我哋可以咁樣去理解啊，以至到我哋唔需要去再解釋咩叫捆鎖，咩叫證明福音啊，因為其實我哋唔會被捆鎖啊，我哋好難去設身處地，但係我哋知道呢個係一個例子啊，無論係咩環境嘅時候，我同弟兄姊妹喺一齊，咁我哋一齊去領受個恩典啊。好，第八節。第八節稍為簡單啲啦。第八節講到保羅點解去切切想念眾人啊？因為佢體會到耶穌嘅心腸，即係耶穌都記掛住佢哋嘅啊。咁佢話呢個係神可以給我見證嘅啊。咁基本上佢講嘅係切切想念啦，係耶穌嘅心腸啦，呢係神可以作證嘅啦。啊！呢個就係基本上係一個關鍵詞，OK？咁喺呢段啱啱講咗咧，就佢哋能夠同心持久去傳福音啦，啊！咁咧，保羅咧就係為佢哋感恩，亦都係求恩典啊，讓那動了善工的成全這工，證明佢哋係一齊同工嘅。有啲時間關係啦，咁就第九節、第十節、11節咧，請弟兄姊妹願意嘅就快啲講出嚟，如果唔係我就講答案。基本上呢段嘅經文係主日學都講過㗎啦，希望大家都係有印象啦。啱所講嘅禱告係一個關鍵詞啦，禱告要佢哋嘅愛心喺
知識上和各樣見識，我哋就揀見識啦，多而又多。禱告要愛心在知識和見識上多而又多，得唔得？第10節有冇人願意試下？冇啦，我又講啦，啱啱使就係關鍵詞啦，使能分辨是非啊，作誠實無過的人就係誠實無過啦。咁直到基督的日子，得唔得？第11節最後啦，有冇人想嘗試下？講緊乜嘢？都係冇 OK。並靠基督結滿仁義果子，叫榮耀歸於神。 OK。係咯，嗱，大家都得㗎，唔敢講出嚟啊，主要驚拍錯。嗱，一樣嘅，呢啲係基本上意思就係改一改冇問題嘅。咁呢個咧就係叫到我哋愛心要正確，因為喺知識同見識上多而又多啊。因為正確，所以我哋能夠分辨是非。咁咧亦都係靠主，結果最後神得榮耀。呢個第3段經文所講嘅一個內容。咁基本上你要按照翻咁嘅方法咧，咁你睇呢段經文咧，你就好清楚3節其實佢講乜嘢3段嘅經文佢講乜嘢。咁呢個就係一個明白經文內容嘅一個操練所以大家要學習揾出連接詞、重複語、關鍵詞，做一個分段，然之後喺每一節裏邊咧去睇出佢最重點嘅咁所以我哋咁樣咧就可以明白咗經文裏邊係講乜嘢。從內容裏邊咧，下一次我哋就會總結出佢嘅教導，而由教導咧就引出應用，有啲咩嘢可以行嘅，有啲乜嘢唔可以行嘅。